咗一個好靚嘅高踭鞋。我想講呢，尋日已經曬黑咗啦，隻腳呢同我個身呢完全係兩隻色。跟住而且琴日喺玩呢個嘅水上樂園呢，就唔見咗副眼鏡，但我已經有呢個準備，所以帶多咗一副。唔緊要啦，反正嗰個好平，淘寶買嘅，唔見咗都唔會心痛。所以而家要出發去玩咯，好撚熱啊！原來呢個商場嚟個，冇食早餐，諗住食少少嘢，再去嗰個泳池。